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我哋2017年 AM1620 3CW 澳大利亞中文廣播電台嘅，我想講第一個節目嘅，不過係啦，今朝早阿 Sam 都喺度，係啦，咁所以呢，咁我哋今日星期日第二個節目啦，咁就係我哋開心星期日啦。今個禮拜繼續有我 Nelson 喺度啊吓，係啊，點啊大家？過去嗰2個禮拜過成點啊？開唔開心啊？Boxing Day有冇買好多禮物啊？琴日有冇睇煙花？有冇去逼人啊？咁啊，上個禮拜我哋就星期日就有啲夾唔到時間啦，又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係啦，咁啊，基於上個禮拜日下晝就我同阿 Adam 都因為時間上真係夾唔到，咁啊，甚至乎我哋夾唔到嘅情況係去到我哋想預先錄音都夾唔到，係啦，咁啊非常之無奈，咁上個禮拜就開咗一個天窗，我哋叫做係啦，咁所以今個禮拜呢，咁雖然今日公眾假期，咁但係呢 Nelson 都依然翻到嚟同大家度過呢個1月1號。不過我想同大家講，如果今日1月1號大家公眾假期又加星期日，考慮下出去玩下，係啦。唔係話大家留屋企唔啱，只不過呢，咁我哋難得啦。咁我知道好多朋友平日都要成日都翻工啊，又要做嘢啊。咁啊，今日可能公眾假期，咁大家可能可以休息下噶嘛，出去周圍玩下啦。因為據我知道嘅就係今日都有好多唔同嘅節目嘅。咁另外就係如果你之前 Boxing Day買嘢買得唔盡興嘅，其實今日啦有好多嘅呢個商店啦，都依然有佢哋嘅折扣噶。咁啊，大家可以喜歡嘅就出去夾夾，係啦，出去夾夾睇下有冇啲嘢屋企係未有嘅。咁啊，想喺新一年咁啊，叫添置下一啲新嘢啦。咁我哋虛構迎新啊嘛，成日都話。咁當然大家可以等到農曆新年先嘅。咁但係大家要知道農曆新年，澳洲人係冇乜點慶祝噶嘛，佢哋係唔會有假期噶嘛，咁啊加上啲鋪頭可能唔會有折扣優惠噶嘛，係啦，咁啊大家呢就可以趁今日最後一日啦，咁就睇下去唔去搏殺下啦。2017年就祝大家事事順利啦，咁啊我費事講太多四字詞語啦，咁啊搞到好似農曆新年咁樣。係啦，啲祝賀嘅説話，咁我哋作為一個華人，咁啊，梗係留翻喺我哋農曆新年嗰陣先講噶啦。咁啊，不過都希望各位係啦，2016年如果有啲咩唔開心啊，有啲咩問題啊，有啲咩大鑊嘢嘅話呢，咁啊過咗去呢就算啦。咁啊，新一年呢，咁就可以盡量做翻啲好事，係啦，做翻啲好嘢，咁或者行翻啲好運。係啦，咁啊乜嘢都好，咁啊最好啦。咁我頭先都聽阿 Sam 講，頭先我唔係睇得好清楚，因為我哋電台嗰個播放器好似好雜，我唔知大家而家聽我哋講嘢係咩情況啦。咁但係我哋電台自己嗰個 studio 入邊嗰個 speaker， 即係嗰個喇叭呢，就有啲問題。我頭先唔係聽得好清楚，咁但係佢都講到好似話都係啲好人好事啦吓，咁啊做好人啊，通常會有好事發生嘅。咁啊，希望未來一年大家就乜嘢都好啲啦。咁啊，以前我記得唔知有邊個好似類似詩人講過嘅，就係話呢，新嘅一年就好似一本有365頁嘅書咁，每一頁呢都係白紙嚟嘅。咁啊，大家呢，唯一嘅工作呢，就係將呢每一頁嘅白紙呢，就寫一啲好嘢上去，就將一啲好事記低佢，唔好嗰啲都可以記低嘅。我哋成日都話就係從一啲錯誤啊，或者從失敗中學習。咁啊，如果有啲唔好事嘅發生呢，咁啊 mark 低佢，咁啊自己叫上一課，咁啊令到自己呢未來就唔會再犯呢啲錯誤啦。啦，咁啊，上一年其實有啲乜嘢事情發生過呢？我自己喺對上嗰次同大家做節目都稍為同大家回顧咗一下，咁啊澳洲有啲乜嘢大事發生噶啦，咁啊所以今日就都唔太多講，咁啊
世界上嘅大事好多啦，咁啊，我哋香港嗰邊又發生過好多衝突啦，咁啊，跟住落嚟又話特首唔做啦，啊，唔係俾人，唔係話佢話唔做嘅，即係人哋唔俾佢做啦，叫做係啦。咁啊，嚟緊到底有咩人做特首又唔清楚啦。咁我哋澳洲呢邊就好似事事都好順利太平咁，咁啊原本又話啊有驚新年定聖誕有恐怖襲擊啊，咁啊，但係我哋澳洲警方雖然啊平時我哋啲細案呢，即係我哋啲爆竊啊、啲偷車嗰啲就破案率就唔係話即係極高咁啊，好似冇乜效率咁，但係對於呢啲大事、啲恐怖襲擊啦，咁啊佢哋依然都做到嘢㗎。係啦，咁啊好似唔知聖誕前都拉咗7個人，就話懷疑佢哋要進行呢個恐怖襲擊咁啊。at least 啦，咁我哋去到今日都知道，咁啊我哋聖誕又冇事啦，琴晚新年又冇事發生啦，係啦，咁啊大家開開心心咁度過咗啦，係啦，咁啊都。不過我哋之前都有個好消息，就係話我哋維州警方就話要即係要聘請多啲嘅警察，咁啊多啲維持治安。咁啊其實我相信過咗咁耐啦，即係過咗呢1-2年，大家都話，我哋維州呢啲治安真係越嚟越差。咁其實佢哋都知道嘅。係啦，咁啊希望未來新一年就治安方面就穩定少少啦，咁啊少啲不必要嘅事情發生。咁啊，但係啱啱過去嗰2個禮拜就都有啲世界上都幾多人留意到嘅事情嘅。咁因為過去1年，大家如果有留意嘅話呢，都知道，喂，好似好多名人啊，特別一啲明星啊，都不幸過世。咁當然有啲就唔係不幸嘅，有啲係即係年齡上去到差唔多，咁我哋都叫係啦，就唔好話不幸啦。嗰啲就好似有啲我哋中文有個詞語去形容呢啲嘅。即係總之話去到一個人係佢去到差唔多年紀啦，咁啊都其實佢哋人生都走到去一個位，其實都叫唔話係時候嘅，咁但係都叫做開開心心咁離開呢個世界啦。咁啊，但係上一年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名人啦，咁啊例如上一年我記得第一個2016年一開始就有一個名人就過咗身，咁就包括就係呢個 David Bowie 啦。係啦，咁啊，大家相信中意聽西方音樂嘅人對呢個人都好熟悉噶啦。咁啊，佢好多一啲無論佢形象上或者歌曲上都影響好深嘅。咁啊，我自己最中意 David Bowie 嗰首歌，當然就係呢個 Space Oddity 啦。咁就呢個太空怪人啦。咁啊，佢最出名嘅當然唔少得嘅，仲有佢啲每次好似佢每次出嚟唱歌或者拍music video 都嗰個形象都好百變，即係好唔同，唔好用百變咧，百變好似好睇佢唔起咁。係啦，咁啊，但係佢作為一個演員加音樂人，再加呢個攝影師等等嘅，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嗰個知名度啦。咁啊，上年其實真係佢過咗身之後呢，過咗幾日，咁啊到另外一位英國嘅演員，咁啊如果大家中意睇《哈利波特》嘅話呢，都記得有一位叫石內卜嘅老師。係啦，咁就係呢個英國嘅演員啊，就係呢個 Alan Rickman 呢，亦都喺上年1月呢就過身嘅。嗱，咁啊，其實跟住落嚟，即係過去嗰1年都有好多唔同嘅音樂人啦，例如 Prince 咧，咁我相信呢位大家都好熟悉啦。咁就係佢啲音樂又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啊，著名啲嘅歌我自己我唔係成日聽，I Wanna Be Your Lover 好似係。咁啊，另外仲有啲又係好知名嘅，就包括呢個穆罕默阿里啦，即係呢個最著名嘅拳手噶啦。我相信大家唔睇拳賽都聽過阿里係邊個噶啦。咁啊，結果去到上一年年底啦，咁啊大家諗住2016年都完啦，咁啊應該唔會有事啦啩？點知又喺我哋臨 A 嗰幾日，咁我哋呢個星球大戰飾演呢一個 Princess Leia， 即係呢個公主。嗰位演員呢，就係呢個 Carrie Fisher 啦，咁就亦都喺10月27號去世，咁啊終年60歲，咁啊更加令人惋惜嘅就係佢過咗身之後幾日，連佢嘅媽媽亦都過身，係啦，咁啊兩位就不過有啲人就話佢兩個即係兩母女，可能係真係想一齊咁就去到另外一邊嘅世界啦，咁啊有啲人覺得呢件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其實 Princess Leia 即係嗰個Carrie Fisher 咧，大家可能對於佢最留意嘅就係佢當年 Star Wars 嘅演出，即係着住嗰件金色 bikini 啊。咁但係其實佢人生都幾
幾崎嶇一下嘅，因為佢年輕嘅時候其實都有毒癮啦，咁啊有情緒病等等嘅問題啦。咁啊，其實佢本身就係最近就推出一本自傳嘅，咁而佢心臟病發嗰陣呢，其實亦都係佢好似係搭緊飛機去唔知邊個城市，好似美國唔知洛杉磯定乜嘢城市嘅途中，咁就突然之間喺呢個飛機上面受到心臟病發，咁啊結果就好多人都有唔同嘅紀念方式啦，即係因為大家人都話，明明2016年都有咁多名人啊、好人就過身，就希望過埋呢幾日佢咧，點知無端就發生呢件事。我見過最搞笑，唔好話最搞笑嘅，即係你能夠見到一個角色嘅影響力係能夠延長，即係去到而家2016年 Star Wars 第一套係差唔多1980幾年嘅，即係30年嚟，大家都依然對於佢嘅作品都一直掛住喺心入邊啊！咁啊，我見到嘅有一個最突出嘅就係有一個星球大戰嘅網上遊戲，我唔記得個名啦，好似唔知叫咩Republicans 啊，類似嗰啲啦嚇。咁就嗰個遊戲好得意嘅，你就可以自己創造你嘅角色嘅形象，係啦。咁然之後呢，有一個嘅玩家呢，就將佢自己嘅角色呢，就打扮到好似呢個 Princess Leia 當年嘅呢個角色形象咁。咁結果呢，喺呢個 online game 上邊呢，就有一班嘅玩家呢，就一齊去，真係就對住呢一個變到好似 Princess Leia 咁嘅角色，前邊就向佢跪拜啊，又向住佢放煙花啊，等等啦，即係總之係一個網絡世界嘅一個 gathering，就係大家向呢位嘅演員就致敬。咁啊，另外其實星球大戰喺過去一年就亦都有另外一位嘅演員都過咗身嘅，咁但係呢位演員就大家可能就冇乜機會見到佢嘅樣，就係嗰一位飾演 R2D2 啊，即係嗰個我唔係好想講形容到咁樣，因為如果大家有睇 Star Wars 咧，有兩個機人好出名嘅，一個就金色嘅，就好高嘅，好瘦長，有一集係俾人斷咗隻手嘅。咁另外佢隔離一個細粒啲嘅機械人咁啊，難聽啲叫好似垃圾桶嗰個咁啊，係啦。咁啊，大家可能以為當年呢個角色係咪純粹一個機械嚟嘅呢？入邊係空嘅呢？但係原來入邊呢係有一個演員喺度噶，係啦。大家可能唔係咁清楚嚇。咁啊，係一個操控住呢個 R2D2 嘅幕後功臣，咁亦都係一個英國嘅演員。咁啊，雖然就淨喺個機械人入邊啦，但係原來佢喺入邊咧都做好多唔同嘅嘢。咁啊，你當然啦，你話而家最新一輯嗰啲星球大戰咁啊 R2D2 入邊就唔使再擺個人入去啦，可能。咁但係當年為咗方便操作咧，的而且確係有個人，有個我哋嗰啲叫做有冇好啲嘅詞語呢？中文我淨係諗到侏儒啫，即係一啲比較生出嚟冇我哋其他人咁高嘅一啲人啦，係啦，佢嗰啲類似係一啲唔知算唔算疾病，因為我唔想好似好歧視咁樣。咁但係佢哋嘅工作能力，即係大家見到近年如果有睇過嗰套《權力的遊戲》Game of Thrones 嘅話，都知道以為入邊又係有一個咁嘅侏儒演員呢，又係好出名噶嘛。結果令到大家就更加留意呢一類嘅演員啊！咁啊，甚至乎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嗰套Chocolate Factory 嘅話呢，就都知道入邊就係用咗大量嗰啲呢啲嘅侏儒演員去演出。係啦，咁啊，總之呢一位嘅飾演 R2D2 嘅呢位 Kenny Baker 咧，亦都喺上年嘅8月13號過身。其實就好多啦，咁啊都好難一咁去講晒出嚟。係啦 ，anyway 啦，咁啊，其實呢啲就係過咗去就算啦。咁啊，今年就我見到就有啲朋友喺網上面就話嘅，哎呀，2016年呢真係最差嘅一年啊！咁啊，因為發生咗好多唔好嘅事。咁我自己覺得嘅，因為我唔知呢件，通常大家去安慰人呢，都會同大家講，即係同對方講，唔好咁傷心啦，好事會接踵而嚟噶嘛。咁但係當其時我留言俾佢嘅就係話，Oh no worries, the worst is yet to come， 就係同佢講話，更差嘅可能會喺未來嚟緊。
呢個係真嘅，即係大家唔好成日就覺得啊，我哋啱啱過完一個係好差嘅一年。其實喺未來嘅日子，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會遇到好多唔同差嘅事。所以咧，如果過去嗰一年大家覺得差嘅話咧，唔好咁 depress， 唔好咁壓抑，係啦。我哋未來嘅日子咧，仲有大把機會俾我哋傷心嘅，所以我哋要積極啲去面對未來嘅日子嘅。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就送首歌俾大家先啦。咁呢首就上年嘅新歌，年底嘅新歌，咁但係冇機會播。係啦，咁就係吳業坤嘅一首歌曲啊，歌名呢就係同啱啱講嘅有啲關係。咁就係歌名叫做《演員》啊，送俾大家。AM 1626，星期日下晝
開心星星期日，到時見啦見啦見啦。開心星期日，到時見啦。無論星期一到星期六，你遇到開心定係唔開心嘅事都好，你嘅星期日總會係開心星期日。我係你嘅節目主持子娟AM1620。係啦，好奇怪今日，我無論點樣教我哋嗰個 panel 咧，一係就爆聲啦，一係就冇聲啦。喺呢個時候，知唔知我最掛住係邊個？喺呢個時候，我最掛住嘅就係 Adam，因為通常呢啲咁嘅問題，佢喺度嘅話可以幫我搞搞佢，但係佢唔喺度。係啦，咁啊，所以頭先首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其實我頭先已經喺咪後就盡量去調音啦，希望嗰把聲就盡量突出啲。咁當然有時候我哋呢啲歌呢係真係比較細聲，所以我有時候即係 Adam 成日都奉勸我嘅，就係完咗節目之後呢，我哋就搞搞佢。我應該一陣完咗我哋今日嘅節目之後，就會將首歌嗰個音量較翻高少少先，因為呢首歌叫演員嘅話呢，我相信我同 Adam 未來嘅日子會成日播嘅。加上佢首歌嘅歌詞填得幾好，其實大家如果頭先聽得唔清楚嘅話，咁就轉頭再聽過。好啦，咁啊頭先就都講咗一啲過去一年嘅嘢啦，咁啊講下新一年嘅嘢，不如係啦。咁我哋澳洲新一年呢，其實我哋唔好講澳洲啦，講維州啦，係啦，維州呢大家都知道啦。咁我哋又過咗一年之後，有好多新嘅政策啦，咁啊有唔少嘅政策呢，亦都係正式喺今日啊，2017年嘅1月1號起開始生效㗎。咁啊喺度都趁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到底有啲乜嘢維州嘅新政策呢？好，先講一啲同大家都有關嘅，就係呢個電費啦。係啦，咁啊大家都知道我哋每個月有一筆少嘅支出，睇人吓，我自己個筆就都唔少嘅，其實我筆支出都冇錯，咁就係呢個電費啦。咁啊話說，由於我哋維州某一間嘅電廠呢，就喺上一年就關閉咗啦。咁維州嘅電費支出呢，而家每年呢都預計每人呢將會係增加99蚊嘅，99澳元嘅。咁啊，不過你除翻開，其實每個月可能都係幾蚊。大家自己睇住點樣去使費啦。咁總之，其實佢好似呢99蚊唔係話喺你嗰個用量嗰度扣除嘅，係喺你個定額嗰個電費嗰度扣除嘅。咁所以呢個係避唔開嘅。好啦，咁啊，另外同大家都有關係，呢個可能少啲人有關啦。咁就係呢個 Myki 啊，冇錯。大家都如果又記得自己第一年嚟，我哋搭車、搭 Metro、搭火車又好、搭巴士又好，哇，可能一程就2個幾人錢，即係2蚊多啲咁樣。我自己啱啱嚟嗰陣，我都仲記得，如果我淨係松溫嘅話，好似唔知2個8定3個1.2到啫。係啦，咁我哋其實都即係而家都已經升到3個8噶啦。咁而喺未來唔係未來啦，今日開始成人嘅 Myki 年費，即係如果你平時係少揸車，通常用 Myki 搭車嘅話呢， Myki 嘅年費呢將會增加80蚊啊，唔係話變80蚊啊，係加多80蚊。咁而乘車2個鐘頭嘅價格，終於突破4蚊啦！而家嘅價格係4個1。咁而一日嘅全日票價呢就會係8個2。咁而週末嘅價格呢就會係3蚊。
而免費嘅兒童票價呢，亦都會呢個係好事嚟嘅。就係原本係3歲嘅小朋友呢，就免費搭，而家呢就提升到去4歲，係啦，即係你4歲都依然係可以唔使錢就搭呢個交通工具嘅，喺惠州嘅話。係啦，另外仲有啲乜嘢呢？咁就係都同部分人有關啦。咁就係睇牙，係啦。咁啊，由呢個2017年1月1號起啊，將會取消20億澳幣嘅牙醫補貼撥款，即係意味住啊，喺澳洲呢33.8萬人呢就冇辦法享受免費牙醫服務啦。咁啊，呢個當然就睇翻大家有冇呢個牙醫補貼嗰啲優惠啦，即係嗰啲福利啦嚇。如果你不嬲都冇嘅話呢，咁就唔關你事嘅其實。係啦，咁啊，另外一個就同係呢個 backpacker 有關嘅，咁就針對 backpacker 嗰個稅率呢，就由呢個1.9就降到1.5，唔係降 ，sorry， 稅率呢係由1.9% 就降到1.5%，咁就即係收少啲稅啦嚇。咁啊，另外啦，同我有關嘅係乜嘢呢？就係呢個護照嘅費用啦，冇錯，咁就係各類嘅呢個護照同埋簽證費用呢，將會全面上漲。大家放心啦，我知道大家都好關心我嗰個身份問題嘅，即係我個簽證。我好記得我仲未，即係我哋電台仲未搬嚟呢個新嘅地方之前，即係喺以前 Bank Street 嗰邊嗰陣呢，都有聽眾好關心嘅，就係阿啲好神，你係咪會走㗎？係啦。你係咪讀完書就走噶啦？咁啊，一直都好關心我，講下講到而家2016年啦，2017年啦，即係我都叫嚟咗。如果淨係計年份嘅話，我都嚟咗8年啦，係啦，我終於今年應該可以成功攞到，係啦，咁啊，所以喺未來嘅日子，大家相信都會 keep 住聽到我把聲嘅，咁我應該都仲會堅守禮拜日呢個時段嘅，睇下有冇人可以頂我個位啦，當然就。唔係冇嘅，其實有人真係有興趣做電台 DJ 嘅，即係大家知道啦，我哋電台嗰個總公司嗰個名聲就係大公司嚟嘅，係啦，個名聲就好多人聽過，咁但係大家聽過呢個名都話就考慮一下先嚟唔嚟我哋呢個台嗰度做啊嘛，冇辦法啦，呢個就咁啊，唔係好多人好似我啦、Adam 啦，同埋阿紙巾啊，或者阿 Kirsten 啊咁有心。喺禮拜日嘅晏晝都仲同大家做節目嘅，係啦，即係我唔係話其他節目嘅人士冇心啊嚇，即係諗下 Sam 佢每個禮拜日朝頭早晨咁早就要撲過嚟同大家做節目，係同樣非常之值得鼓勵嘅，係啦，咁而阿 Sam 亦都係為我哋不停咁上載我哋嗰啲節目上網，係更加感激佢，我真係非常之感激佢呢一方面。好啦，另外啦。一個新嘅改革啊，就係呢個養老金嘅改革咧，亦都會由2017年1月1號啊，即係今日開始，資產不足嘅老年人啊，每2個星期領取嘅養老金，每個星期將會增加到30澳元，增加到一個禮拜30澳元，可能係另外，即係佢可能有其他補助啦，即係其他福利啦，係啦，咁啊，某一個項目會增加到30蚊啦，可能就。希望啦，係啦，咁就呢個就係惠州我暫時所記到嘅一啲即係記低咗嘅新嘅政策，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好啦，跟住落嚟送多一首歌俾大家吓，送首比較大家可能會知道我好中意聽呢首歌。係啦，呢首歌哇，做乜咁大 echo 嘅喎？係啦，呢首歌個歌名呢就叫好得意嘅，叫做《巴巴拉笨巴》，而主唱嘅係應該係兩姊妹，一位叫謝千彤，一位叫謝千雷。送俾大家一首好適合星期日聽嘅歌曲。人潮擠擁，停停走走，只得一步。
小星球到處找。搖搖擺擺手法，輕輕隨風飄蕩。人群聲浪徘徊在疑惑之中。單車哼着，巴士也唱着。唱着歌，跳着舞，放輕身體，轉啊轉，飛到外太空漫遊，小小星球到處找。係啦，啱啱聽完嘅就係一首謝千桐加謝千雷嘅歌曲啊，叫《八巴拉笨巴》，一首好輕快嘅歌曲，大家會成日聽到嘅，短期內都係啦。咁喺未來一年呢，就好似連續幾段都係用呢句做開頭。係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啲嘢啦。咁我相信好多人都喺過去一年有好多嘢都未做，想做，未敢做，或者冇錢做。我覺得冇錢做嘅成因係比較大少少嘅。嗱，例如啲乜嘢呢？我相信有唔少人都係諗住環遊世界，係啦，就係話我一定要環遊世界喺我呢個有生之年。咁當然有啲人就話我未對環遊世界冇乜興趣，我就係想去幾個地方嘅啫。係啦，好多呢啲人嘅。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幾個嘅，有幾個人啊嚇，就佢哋用唔同嘅方法就去達成呢一啲咁嘅理想同夢想啦。先講嘅呢就係三位男仔，三位日本人，係啦，佢哋點樣去達到佢呢個環遊世界嘅夢想呢？首先佢哋就諗咗一個計劃，然之後呢就擺咗上網去籌錢。大家可能會話吓，唔係啩？原來而家環遊世界都可以上網籌錢嘅咩？冇錯，其實有好多方法嘅，咁但係當然有幾種唔同嘅途徑啦。咁而呢三個男仔選擇呢，就係佢哋話我哋要推崇宣揚係推崇都啱其實，宣揚呢個某一樣嘅日本文化。所以就將佢哋嘅計劃就放上網，就係話我哋要去唔同嘅地方，就去將呢個日本嘅文化就喺嗰個地方嗰度呢，就示範俾當地嘅人睇。咁所以呢，就希望各位網上嘅人士咁就捐啲錢俾我哋，等我哋可以籌集到呢個資金，咁就去實行呢個計劃。咁而最後呢，佢哋的而且確成功咗，達到佢自己所要求或者所需要嗰個嘅數額。咁之後咧就正式啟動咗呢個計劃。咁到底呢個計劃係乜嘢呢？
而佢哋所宣揚嘅呢個日本文化係啲乜嘢呢？其實呢個日本文化呢，唔單止日本有，我哋即係之前喺香港，而家都好似仲有，咁喺國內都有嘅，係啦，都有嘅。以前而家應該冇啦，咁但係香港而家都仲有呢一個嘅文化，咁但係冇咁流行咁解嘅啫。但係原來日本呢，就原來一直都有嘅，就係啲乜嘢呢？就係呢個推人唔係拉人力車啊！大家會話乜人力車唔係喺香港以前啲60幾、70幾、80年代先至有嘅啫咩？唔係嘅，原來日本都好流行噶。特別係咩時候呢？特別係啲新年啊，佢哋嗰啲節日嘅時候呢，就會有好多嗰啲人力車夫，咁啊着翻嗰啲好似台神轎嗰啲嗰啲叫咩？好似和服咁，但係佢係短衫短褲嚟嘅。咁然之後戴住嗰個斗笠，然之後呢就會拉住嗰啲嘅着住和服嘅遊客啊，或者着住和服嘅日本人呢，咁就周圍去。咁大家因為知道着住和服係好唔方便行路嘅，就算上車都唔方便。咁但係呢個人力車呢就好方便啦。咁啊，佢哋就話呢要宣揚呢個日本嘅人力車文化。咁啊，結果呢就將呢個計劃呢就放咗上網。咁就3個人，咁就一齊去到唔同嘅城市、唔同嘅地方嗰度，咁就拉呢個人力車。大家可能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咁個人力車點算呢？即係你話佢去唔同嘅地方啦，即係佢哋又去過台灣啊、台州啊，去過上海啊、北京我唔知有冇去啦。北京應該冇，因為北京佢本身都好似有人力車嘅，而家仲係啦。咁啊，早上個禮拜就好似唔知27號就去咗香港添嘅。咁啊，佢跟住好似唔知去泰國啊嗰啲地方，我唔好記得啦。咁佢哋嗰個人力車點算呢？原來呢，佢哋為咗可以令到，即係大家都知道人力車好大架噶啦嚇，係即係隨時係可能即係計埋嗰個車夫手拉嗰個位就可能成3米長，3米長咁，然之後高就可能米5或者米6高嘅，或者更米7米8咁高嘅。咁啊咁大架車點樣？即係你冇可能上到飛機㗎嘛？係咪先？即係唔通即係呢架人力車如果要上飛機嘅話呢，首先就要有個人拉住佢去到行李艙嗰位，你仲要揾個地方去固定佢，等佢唔好碌嚟碌去。咁結果呢，呢3位人士呢就話，唯一嘅方法呢就係坐船啦。所以佢哋每去一個地方呢，都要即係特別係即係經過海域嘅時候呢，都要去特別係計啱時間，就係要坐一啲嘅輪船啦。或者係一啲貨船呢，就運嗰架人力車去唔同嘅地方，咁然之後佢哋接翻嘅人力車。咁然之後呢，慶幸嘅就係無論佢哋去到邊度啦，都會有一啲好心人呢，就願意俾佢哋做一個叫做停泊嘅位，或者俾佢哋駐場。咁因為呢，佢哋之前接受呢個香港某間雜誌或某間報章嘅訪問嘅時候呢，就話啦，其實有時喺其他地方呢，都嗰邊嘅政府呢都好通用嘅，就係話，得冇問題，你哋喺嗰度就擺檔，差唔多啦，咁啊差唔多好似擺檔咁啦，咁就去接人，係啦，接人載人係，咁就可以大家兜下咁樣，咁而大家可能會話佢哋3個人喎，咁一架人力車點算啊？咁而另外嗰2位呢，就會喺側邊可能奏下樂啊，或者宣傳一下，可能唱下歌啊，咁樣等等，咁啊搞下氣氛。咁啊，其中1位就負責拉嘅。咁但係喺香港呢，佢哋就話呢，就香港政府呢就冇批到，就話唔好意思啊，我哋冇呢個先例啊。係啦，sorry，頭先把聲太好聽。唔好意思喎，我哋香港就冇呢個先例嘅噃。咁呢啲咁有意義嘅活動，最好唔好啦，係啦，幫你唔到噶啦，係啦。對唔住啊，收咗線。咁但係慶幸嘅就係最後呢點樣呢？就喺佢哋好似唔知喺邊個地區，3個字我唔記得咗，鰂魚涌嗰啲好似，就有一間專賣日本食材嘅老闆娘，佢都係日本人嚟嘅原本。咁但係呢，佢就喺香港就開咗間鋪頭，咁而佢嘅廣東話都幾流利，咁就知道有3位咁嘅日本後生仔就決定做呢啲咁有意義嘅事呢，亦都提供咗鋪頭門口俾佢哋就做呢個上客嘅位，甚至乎呢就將自己平時愛嚟擺貨嘅嗰個地方都提供俾呢3位男仔呢去暫時住宿。哇，非常之好啊！呢啲咪就係好心好人咯，即係好人好心咯，係啦，咁啊做咗啲好事咯。
係啦，咁啊，結果佢哋都喺香港個名聲都唔差嘅，即係都有好多人都知道，都特登去揾佢哋。咁啊，甚至乎有啲人呢就送，即係俾利是佢哋啊，甚至乎有啲人就話，因為不如咁啦，我哋即係同埋佢哋一齊去見識下日本即係香港嘅地方，即係同佢哋去迪士尼啦等等啦，唔同啦。係啦，咁啊，佢哋都話呢個計劃呢就會繼續進行嘅。咁啊，下個地方就可能係真係泰國定唔知越南嗰啲地方，不過越南應該難啲嚟。越南本身個人力車嘅文化都仲喺度嘅時候，因為佢哋都話佢哋揾地方即係揾城市咧，都要睇下到底當地嗰個呢個人力車嘅文化仲喺咪度或者深唔深先。即係好似越南嗰啲咧，大家都知道佢哋本身人力車嘅文化都好深，都好深入噶嘛。所以咧佢哋就可能未必會去嗰邊。係啦，泰國都好似有嘅其實。anyway。係啦，咁啊呢個就其中一種方法就係上網啊，呢啲眾籌網就集資咁，但係當然你要有個計劃，有個故事去吸引人哋俾錢你先得嘅。而另一方面呢，我哋又講下另一種幫助你環遊世界嘅方法。而呢一種呢，甚至乎你係唔需要點樣耗你嘅勞力嘅，但係你都要有一個本錢係乜嘢呢？就係話說喺我哋澳洲啊吓，冇錯。澳洲一位22歲嘅大學生，佢第一個本錢係乜嘢呢？佢係一位女大學生嚟嘅，女大學生啊！佢做啲乜嘢環遊世界呢？佢個名呢就叫Jacqueline啊，叫佢 Jacqueline啊。咁佢就話佢用咗1年嘅時間呢就環遊世界，咁就去咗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咁就揾咗一啲嘅，甚至乎佢住親都係啲高級嘅飯店。咁佢去過咩地方呢？包括泰國啦、日本啦、越南啦、新加坡啦、巴厘島啦等等，咁但係佢差唔多1蚊都唔使出，機票錢都唔使出。咁呢佢就表示啦，佢就話呢，其實佢以前嘅夢想呢，就已經係環遊世界。咁當然就唔係真係話每個國家去晒啦，即係可能每個州都去一去啊，咁啊去一啲比較佢想去嘅國家啊、城市等等。但係呢佢就話自己只係一個22歲嘅大學生，咁就冇錢就去俾自己實現呢個夢想。咁甚至乎呢，佢自己打工嘅地方呢，都只係一間，即係佢自己打工嘅地方呢，都係一間餐廳。咁個薪金雖然係呢個最低工資以上啦，咁但係都冇辦法負擔咁龐大嘅旅遊費用啊。咁啊，結果呢，佢就喺1年幾之前，即係大概喺佢21歲、20歲多啲嗰陣啦，咁就自己呢，就去過中國嗰度旅遊。咁啊，當其時呢，佢就只係過住一啲好簡單嘅生活。咁啊，每一日大概都係用澳紙計，就可能10蚊澳紙嘅。咁但係10蚊澳紙你喺中國生活其實就冇乜問題嘅。但係當然你就唔可以過得好豪華咁解嘅啫。係啦，咁但係原來佢喺中國旅遊嘅時候呢，就識咗一對情侶。咁啊，呢對情侶嘅女方呢，就話俾佢知道，其實佢哋成為情侶只係幾日之前嘅事。而家呢，其實佢哋雖然係情侶，咁但係呢，就相信就唔會話好耐嘅啫。點解呢？原來呢一位 Jacqueline 啊，佢認識嘅呢對情侶嗰個女方呢，係登入咗一個叫 Miss Travel 嘅網站，中文叫差唔多旅遊小姐啦，大概。佢就話啦，只要你登入咗呢個網站，記低你想去乜嘢嘅地方，即係你要寫一個 profile， 你係乜人啊？你幾大啊？年齡啊，我講緊年齡幾大啊？咩樣啊？等等，你少啲嘅資料，你就可以透過呢個網站約到一啲有錢人一齊旅遊啊！唔一定要有錢嘅，一啲俾得起錢嘅人一齊旅行，甚至乎佢願意嘅話，可以幫你俾埋機票錢都得，咁你就可以慳低好多嘅旅遊費用。咁啊，結果 Jacqueline 聽到之後呢，就註冊咗成為呢啲旅遊小姐，咁就約土豪。咁啊，好多人一聽到呢啲嘢，當然第一時間就會話：哦，咁即係嗰啲啦，係啦，即係咪即係你去見到佢，然之後就所以佢就幫你俾晒所有錢。咁啊 ，Jacqueline 受訪問嘅時候呢，佢就話唔係嘅。即係佢當然佢就話唔會排除有進一步嘅發展，即係好似佢喺中國遇到嗰對情侶，就係女方係旅遊小姐，結果就同嗰位嘅土豪或者嗰位嘅男士就成為情侶，都有呢個可能性。但係 Jacqueline 自己就話唔一定噶，佢
因為喺呢個旅遊小姐，即係呢個 Miss Travel 上面就講到明係唔包嗰啲特別嘅服務嘅，根本就當然你會唔會提供呢啲服務或者願唔願意係你自己嘅事，就同呢個網站係無關。咁但係 Jacqueline 呢就講到佢其中一次啊，好似係佢第一次啊約嘅呢就係一名要去新加坡工作嘅有錢人。咁佢就話呢，當其時呢個有錢人呢，佢就要去公幹，要去出差。咁但係因為得自己一個就好悶，咁所以呢，佢就希望有人陪到佢。咁咧呢位有錢人呢，就登入咗呢個 Miss Travel 嘅網站，咁呢，就同 Jacqueline 呢就攞咗聯絡，咁然之後呢，就傾掂咗。咁結果呢 Jacqueline 去到新加坡呢，入住呢就係住啲咩地方呢？就係一晚啊，已經要成千幾蚊、2000蚊澳紙嘅一間飯店，高級飯店。而平日呢一名男士去工作嘅時候呢 Jacqueline 當然你話佢可唔可以周圍去啊？自由。當然如果男士話唔希望佢周圍去都唔可以。咁啊，但係佢就話佢喺飯店入邊呢都享受好多嘅高級服務，而且係呢位男士俾錢嘅，甚至乎呢位男士仲會帶佢去環球影城啊，同佢去 shopping 啊，同佢食飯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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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係當然啦，都係嗰句 Jacqueline 就強調，佢同呢啲有錢人約會係絕對唔會強迫發生關係嘅。咁啊，如果佢有感覺，即係有 feeling 嘅話呢，都會嘅。Anyway 啦。嗱咁啊，當然我唔係話介紹大家就上去呢個咩 Miss Travel 網站嗰度啊，咁啊大家但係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望一望嘅，係啦 ，anyway 啦嚇。咁啊不過大家都要小心啊，呢啲咁嘅網站可能好危險㗎，有機會好危險㗎。係啦，咁啊唔好亂撳去，即係大家知道網上我哋成日都話啦，唔知會見到啲乜人嘅，可能好危險嘅，係啦，大家自己小心啦。首先我想同大家講樣嘢嘅危險嘅呢，就係呢，啱啱我同大家講完呢一單，即係呢個算新聞啊，呢個消息啦。咁我話說我係開住一個網站呢，就去即係嗰個新聞嘅網，即係報道呢一單新聞嘅網站。咁佢咁啱呢，最底部呢，就有一條連結呢，就係去呢個旅遊小姐嘅網站嘅。咁我啱啱多手撳一撳啦，即係我諗住同大家講下個網站係點樣註冊啊，即係入邊嗰啲旅遊小姐嗰個外貌啊，或者嗰啲 profile 嗰啲個人資料係點。我一撳入去，我部電腦就 hang 咗機，所以我奉勸大家呢啲網站真係小心。喐得翻未咧？喐得翻啦，喐得翻啦！我成功咁關閉咗嗰個網站之後，我部電腦就喐得翻。係啦，所以大家真係要小心下呢啲網站真係好有可疑啊！好，跟住落嚟，而家時間去到3:57啦，咁啊，跟住落嚟送首歌俾大家先，咁同埋都係去廣告。廣告翻到嚟，咁就有4點到5點，繼續有 Nelson 喺度同大家度過呢個開心星期日嘅先。係啦，啱啱聽完嘅就係 Dear Jane 嘅經過一些秋雨冬啊！翻到嚟而家時間去到4:09。係啦，頭先呢個廣告之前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喺世界唔同嘅人士嚇，佢哋為咗達成自己嘅理想、夢想、不想都好啦，就用方法啦，叫做即係有啲係 OK 嘅，有啲就仲有啲灰色地帶係啦，即係睇下你點諗嘅啫。嗱咁啊，環遊世界咁，但係咧喺上年年底咧聖誕節嗰陣咧，就有一單新聞出咗嚟咧，就都幾收家嘅，係啦。咁但係喺呢個收家嘅新聞背後呢，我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啲都幾同樣都幾收家嘅事。好，先講下呢單新聞先啦吓。咁啊，上個禮拜唔係上個禮拜，有冇上個禮拜呢？都仲係上個禮拜嘅，就係呢個聖誕節平安夜嗰日24號發生咩事呢？咁啊，話說台灣啊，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台北。好靚啊吓，咁啊有一個魚市場就叫上引水產嘅，咁咧喺上個禮拜嘅呢個24號呢，就捉到3名嘅小偷，咁呢3名嘅小偷呢，都幾真係點解用收家去形容呢？
即係你偷嘢本身都大家都知道唔啱噶啦，係犯法噶啦，係咪先？佢哋偷之餘呢，即係大家都知道啦，魚市場水產啊，咁啊，即係自不然係食嘢噶啦，食靚嘢啦，食生嘢啦，食好嘢啦，係咪先？咁呢3名同樣都係嚟自香港嘅遊客，包括係姓徐嘅啦、姓莊嘅啦同姓廖嘅，年齡介乎21至25歲。咁呢，佢就呢3位呢，就即係新聞啦，就用話睇準咗就係呢個魚市場人潮擠擁，結果呢，就乘機偷咗大概係而家對幾多呢？澳紙對港幣對6到啦嚇，大概係偷咗150蚊左右嘅海鮮。咁啊，包括啲乜嘢呢？包括6隻鮑魚、8隻大生蠔、3隻牡丹蝦等等嘅高價海鮮偷咗之後點呢？大家都知道啦。咁啊，通常我哋嗰啲出入口都有啲條碼啊，即係會必噶嘛，即係有啲保安系統。佢哋呢就決定咁，反正我哋都係食嘅啫，唔需要偷出去啦。佢哋就偷咗呢啲嘅海產，塞入自己件衫入邊，然之後孭喺廁所嗰個廁格嗰度食。咁啊，根據圖片顯示呢，即係大家知道啦，魚市場大家都唔會 expect 嗰個洗手間係會好似商場或者好似酒店咁噶啦。係啦，根據圖片顯示，當地即係嗰個洗手間仲要係一個踎廁嘅形式。結果呢3位旅遊客就拎住呢啲高價嘅海鮮入到嗰個廁格入邊，喺度食鮑魚、食生蠔、食蝦。係啦，食完之後，到呢件事點樣？即係其實我都唔好明白，即係你偷，唔係話 fine， 即係你偷還偷。你食還食啊？點解你要咩喺廁所嗰度食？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啦，即係大家知道我哋食嘢嗅覺係會影響我哋嘅味覺噶嘛。即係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呢啲香嘅嘢會令到我哋更加開胃？即係如果你聞咗某啲嘢，你食某啲嘢嘅時候，個味道係會唔同啊！呢句根據係我之前睇過一本漫畫嘅，就話你食一啲香嘢，即係譬如你用黑松露去整一個食物，但係你喺一個花園嗰度食，嗰個黑松露嘅味道呢係會稍微俾人掩，即係俾啲花香掩蓋，食唔到個真正嘅味道出嚟。你喺廁所聞住人哋食完嘢之後排放翻出嚟嗰種味道，喺度食海鮮，即係你都知道海鮮咁，我哋通常就算新鮮都腥腥地㗎嘛，即係你加檸檬咯，我唔知佢咪喺廁所嗰度食呢個霸王餐，諗乜嘢？咁啊，結果係點樣俾人發現嘅呢？就話說喺佢哋食緊嘅時候，就喺有清潔工就打掃洗手間，就發現咗呢3位女士食完嘢隨手丟棄咗嗰啲嘅價錢標籤同埋海鮮包裝。咁啊，發覺以為有問題喎，咁就通知翻嗰間鋪頭嘅店主，就話：喂，我喺廁所入邊發現咗呢啲嘢。咁保安呢，就即刻根據呢個保安系統就 check 翻嗰個 CCTV， 即係嗰個監控器，咁啊鎖定咗呢3名女子有嫌疑。咁啊唔知道成個過程到底歷時咗幾耐啦。咁而店員呢，就係呢3名嘅女仔啊，3名嘅港女生離開呢個上引海產、上引水產呢個魚市場，離開之前就截住咗佢哋。咁啊保安呢亦都上前查問。咁呢3名女士呢，當其時就話：哦，我哋要走咯！你講乜嘢啊？咩偷嘢啊？你哋黐線啊！你哋傻啊？有冇證據啊？點知店員真係喺佢哋身上面揾到證據啊！就係揾到一啲未俾錢嘅海鮮，人贓並獲。結果呢3名嘅港女呢，就被送往呢個台灣嘅法務單位，並且呢就決定呢就係控以呢個盜竊罪啊！係啦，咁啊，當然啦，聖誕節咁啊，結果就要喺呢個差館度過。咁啊，原本就話都幾可憐嘅，咁但係偷嘢仲要喺呢個廁所食完，咁就只能夠講句就罪有應得啦。係啦，
咁啊，真係同大家講嘅就係，大家去旅行呢，即係都盡量我哋叫，即係你自己唔醜，你都盡量唔好令到自己個城市或者自己個國家出醜啦，係咪先？我講國家呢兩個字好危險㗎，但係點解要特登引用翻國家呢兩個字呢？就係話說呢3位港女丟架嘅事出咗嚟之後呢，我見到更加令人奇怪嘅就係，有好多嘅網民都話睇呢3個人嘅樣，一定係新移民啦，一定唔係香港人啦。咁但係後尾又話佢哋拎住香港護照㗎喎，特區護照㗎喎。咁啊，但係依然都有好多網民就喺度話吓，特區護照身份證咩英文字頭啊，唉，一定係一啲新嘅香港人啦，一定唔係本土嘅香港人啦，做埋啲咁收家嘅嘢，講咗好多，甚至乎去到點呢？就係有呢個 SCMP 啊，即係我哋香港嘅南華早報咁啊，報道呢件事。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咁我哋會用音譯噶嘛，即係英文報章你冇寫中文字啦，咁啊音譯咗。咁咧，結果個網民咧就即刻見到呢個南華早報嘅新聞，即刻話：大家睇下，個名真係大陸拼音出嚟噶，就唔係粵語拼音噶。呢3個一定係新移民啦。咁啊，但係事後呢，嗰個南華早報嘅記者就澄清翻，當其時係揾到呢3位女士嘅中文名，然之後嗰位記者由於本身啊嚇係呢一個嘅內地嘅類似 internship 嘅內地記者啦嚇。咁所以呢，就自己就用咗呢個內地嘅拼音就去出呢篇報道，咁啊澄清翻。咁但係呢，就算澄清翻呢，依然都有好多嘅網民就話：呢3個一定唔係香港人嚟嘅，一定係啲新移民嗰啲啊！即係我心諗，哇！你去到咁嘅都仲要去計埋呢啲咁嘅濕星數，即係人哋係攞緊特區護照噶啦，已經。即係我哋都唔好討論咩國家唔國家嘅問題。佢攞得特區護照即係咩啊？佢受嘅係香港教育，即係你話家庭唔同噶嘛，家庭背景唔同噶嘛，即係唔好講呢啲廢話啦。我之後講句嘅就係，即係人哋出到去，即係你係咁同人哋，即係你能夠做嘅就係自己喺網上面同自己安慰自己，就話呢3個一定唔係普通，即係唔係本地出生嘅香港人啊。就算係都可能唔知啊，可能咩雙非家庭啊嗰啲咁嘅嘢。人哋外國係唔會理嘅，即係你台灣，即係你覺得台灣嘅報章雜誌會寫3名嚟自香港嘅新移民，佢哋喺上引水產偷咗嘢，即係人哋會唔會咁報導啊？人哋唔會噶嘛，人哋只會講嘅就係3名香港嘅女子嘅啫。即係我覺得有時有啲人佢哋嗰個集中嘅地方真係好奇怪。但係都係嗰句啦，其實我哋香港即係唔好成日話人哋，我哋香港的而且確有好多收家嘅事，好似上一年，單喺上一年發生過咩事呢？咁啊，之前出名啲嘅就係有一對香港嘅姊妹，咁就租咗間屋，好似都喺台灣，咁啊點知收屋嗰陣呢，即係嗰個屋主去到話唔見咗嗰兩姊妹咁耐嘅，上去單位望望，哇，地獄咁啊！即係堆滿垃圾不特止啦，好似話有隻死貓掉咗喺個窗台嗰度，之後仲有好啲女士用完嗰啲用品啦，即係女士用品啦嚇，劈到周屋都係，幾咁得人驚。之後個屋主都話以後都唔敢租俾香港人。仲有好多㗎，即係又係啲旅遊勝地啊，好似啲墾丁啊嗰啲地方都有試過，就係話。有啲香港人住完間酒店之後污糟邋遢，又係啲即係我都唔明點解女仔啦、女士，你哋即係佢哋啦，我費事講到好似聽眾們都有份咁，即係佢哋用完嗰啲日用品，即係佢哋都可以，即係我見過嘅人都係用個膠袋裝起佢，然之後抌落垃圾桶，咁叫雙重保護啦。即係衛生啦，即係點解佢哋可以覺得我住間酒店有人幫我清潔嘅，就將嗰啲用品就搭上牆或者係堆起佢，即係唔係會臭嘅咩？即係佢仲要係堆起一座山喎，咁
即係唔係一兩日嘅事啦。咁即係我當你可能一日換幾次咁都好，咁你堆一座山都係成個禮拜嘅事啦。即係點解會能夠忍受到嘅呢？即係你都係仲喺嗰度住緊嘅喎。好啦，唔講呢啲啦，又講下其他啦。之前又喺日本又好出名嘅就係話，好多香港人即係大家知道啲日本出名知名嘅壽司店係要 book 位噶嘛，係要訂座啊嘛。即係好多人又係訂完座之後覺得話，喂，去唔切喎，唔去啦喎，就電話都冇過就算噶啦。即係諗住，即係人哋留咗位，同埋日本嗰啲壽司店出名嗰啲呢，人哋係真係你幾多人訂座，我就預留幾多嘅食材，留翻幾多嘢俾你。唔好話壽司店啦，有一間我記得嗰啲民宿又係講過話，民宿人哋真係按客人準備定嗰個定食套餐，你嚟到上菜俾你食咁啊！而且啲唔係嗰啲懷石料理嘅，即係類似係小碟裝好多好精美嗰啲。啲人又係諗住，以為我未俾錢喎，未俾訂嘅喎，去唔切喎，或者想更改行程喎，咁啊我唔去啦，電話都唔俾過，咁就算數。好多呢啲事發生。即係只能夠同大家講，你去得旅行，你唔單止係自己個名，你背後仲有一個就係你生活緊嗰個城市，或者你生活緊嗰個國家，你拎住咩護照，即係你好似係代表緊嗰個地方，即係唔好做埋啲咁收家嘅事。even 喺澳洲我都見過嘅就係有一次我就喺唐人街嗰邊，就嗰陣啱啱做完仲排緊舞台劇，同幾個演員食飯。咁啊喺街嗰度，無端聽到喺嗰個商場有個人講住好大聲喺度講國語，喺度鬧緊個 security， 喺度鬧佢咩呢？我仲好記得嘅，喺度話you stupid， 即係我引述啊，我唔係歧視啊，叫 stupid Indian 啊，就話do you have a visa？ Are you PR？ I got a visa，I'm a citizen 啊，咁喺嗰度鬧嗰個保安。咁我哋好奇怪，咁然之後我同嗰幾個演員朋友就望一望個保安，佢點睇都唔係一個印度人啦，係嘛？即係先講膚色，佢唔係，佢都叫即係佢啡啡地嘅，但係印度人有樣睇啊嘛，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呢個明顯你極其量嘅話，佢中東都可能 OK 嘅，但係佢應該唔係一個印度人嚟嘅，點睇都淺啡嚟嘅啫。之後嗰個保安都有話，係我今日剃咗鬚啊，唔似印度人。之後我哋等嗰個，即係我哋事後問翻個保安，你係印度人嚟嘅？佢話梗係唔係啦，口音都唔係印度人啦。咁到底發生咩事呢？即係當其時嗰個粗國語嘅男仔，粗普通話啦，唔好話國語啦，國語啦，粗國語嘅男仔，佢係咁喺度鬧，係咁喺度講，即係嚟嚟去都係嗰三幅被啦。即係大家知道鬧人嘅時候，好多人都冇乜深度，冇乜水準嘅。即係香港人就係咁講粗口啦，講嚟講去都嗰幾樣啦。咁佢就係咁喺度話人哋，你有冇 visa 啊？你有冇簽證啊？我係 PR 嚟嘅。即係我諗緊呢個係鬧人嘅，即係你 insult 緊人，即係你侮辱緊人啦。點解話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可以鬧人嘅 point 嚟嘅咧？即係咁喺度講啲英文粗口啊，幾句説話之後又話人哋係印度人啊。我諗緊咁奇怪嘅啲鬧人嘅方式。咁當其時我身邊嗰幾個就演員朋友，咁都係國內嘅朋友嚟㗎啦。即係佢哋，我見到嘅就係佢哋就唔會話呢個係台灣人啊，呢個係乜人啊，咁即係佢話真係丟架呢啲人。即係大家見到嘅就係你講嗰個語言，人哋就覺得你係嗰種人，就唔會心諗係你即係唔會喺度話，呢個呢聽佢咁樣咁冇水準，一定唔係喺中國出生嘅，一定係喺呢度出生嘅，喺澳洲出生。佢哋唔會咁講。即係只能夠講句，大家即係唔好。當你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就唔好將個集中點仲喺度集中緊人哋到底係幾時移民過嚟啊？之後再如果佢拎住香港特區護照3粒星嘅，咁佢阿爸阿媽可能唔係香港人啊，咁嗰啲仲要喺度討論呢啲嘢，多鬼餘。咁anyway 啦，總之大家去旅行嘅時候呢，都有翻啲一個遊客應有嘅水準啊，係啦。質素啦，我哋叫做質素啦，即係國語叫素質啦，咁我哋廣東話叫翻質素啦，即係有翻一個遊客嘅質素啊。如果你真係訂咗台 book 咗一啲嘢，你去唔到嘅，你補翻個電話，即係你 book 台你都係打電話噶啦。
你打翻個電話過去，講翻你嘅 situation。即係如果你純粹改變主意，但係你又唔好意思同對方講話改變主意嘅，你咪同對方講話交通意外、交通問題去唔到，要更改行程，唔好意思同人哋講翻。咁人哋都會覺得哦，你至少同我講翻，我可以將準備好俾你嗰啲食材，可能擺翻入去冰格又好，擺翻雪翻起佢又好，或者可以俾翻其他當其時嘅客人，或者將你哋預留咗嗰個座位提供俾其他客人，咁咪即係個商家又冇損失，其實你自己都冇損失㗎，你都係打個電話啫嘛，係咪先？係啦，咁啊有翻呢啲作為遊客嘅質素，咁啊唔好有損啊嚇，即係無論你係咩人都好，總之你係一個華人嘅樣，人哋就覺得華人唔好噶啦，係啦。係啦，咁啊做翻呢啲少少嘅舉動呢，一個電話其實真係冇難嘅啫。好，既然係咁啊，送首歌俾大家啦。咁啊，大家咁大個人，唔好犯呢啲錯啦。送首歌俾大家，周國賢嘅歌曲，歌名叫做《大人的科學》。輕槍車身修理中心專修碰撞變形車身，有澳洲修車高級文憑，30多年經驗，提供免費代用車。撞車時唔好緊張，第一時間揾輕槍出主意定方案，幫你力度好賠償。輕槍車身修理中心喺15號 Pilgrim Court Ringwood， 電話98731886 98731886，修車揾輕槍，安全有保障。繼滋寶國寶東阿阿膠經澳洲檢驗合法入口之後，而家再推出開盒即食嘅東阿阿膠補血膏，氣血兩虛、體弱疲勞、
健脾潤肺，男女皆宜，尤其適合婦女經後補血、產後強身、美容養顏。東阿阿膠補血膏每盒只需32蚊，買2盒打9折，全澳中醫藥店有售。查詢98030398。長青阿德萊德4日精華遊入住5星酒店，超值價439蚊，暢遊金比爾山、南湖，品嘗馳名葡萄酒等精彩行程。長青係你一站式旅遊服務專家，為你安排澳洲各地著名景點旅遊行程，可以選擇澳洲任何地區出發。長青係澳洲唯一一間分別安排司機、專注駕駛、導遊細心講解嘅公司。盡快報名！長青電話96239900，網上預訂 extragreen.com.au。旅遊邊度好？長青帶你遊。Adam 邱晨 AM 1620，逢星期日下晝3點至。開心星星期日，到時見啦見啦見啦。Adam 邱晨 AM 1620，逢星期日下晝3點至。開心星期日，到時見啦。係啦，跟住嚟送多首歌俾大家吓，容祖兒嘅《玩家》。什麼生活，腦裏裝緊煙霧，無骨中化粉末，認真苟活存在過的泡沫，無非給這世上製造風波，最初仰望信仰，終於都只為溫飽切想，會有誰聽你販賣理想，你去想？人家只愛玩假，人生只需要笑話，怕沉重，努力去笑吧，笑吧，好過講心酸的廢話。童話需要作假，大家都講歲月鏡花，那朵花有幾花，有鏡便照吧。Adam 邱晨 AM 1620，逢星期日下晝3點至。開心星星期日，到時見啦見啦。
3CW 澳大利亞中文廣播電台，而家收聽緊嘅係開心星期日，我係節目主持人 Nelson。好啦，而家時間去到4:36啊，咁啊嚟到只能夠同大家講係最後半個鐘頭嘅節目今日，咁啊今日公眾假期，咁我本身其實有嘢做嘅，所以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今個禮拜就又係一個2個鐘頭嘅版本啊，咁啊去到5點鐘嘅啫。頭先我就睇翻我哋廣東台嗰個群組就話我哋。呢排我哋嗰個發信呢，收音機係冇問題噶，但係唔知點解我哋網上播放嗰度呢，突然之間就出現咗問題，係啦。咁但係呢一方面嘅問題，我哋就已經報告咗噶啦。咁啊，睇下我哋嘅技術部門嗰邊就希望佢哋能夠盡快修復翻啦。咁所以如果用網絡收聽嘅朋友呢，即係如果你知道你嘅朋友係用網絡收聽嘅話呢，咁啊而佢哋近排收唔到嘅話呢，咁啊可以同佢哋講翻聲，咁我哋盡快都想解決到呢個唔知點解網上收聽唔到嘅問題，因為大家知道我哋過往通常都淨係收音機收唔到，網上冇問題，而家就調轉翻網上有問題，收音機好似冇問題咁樣。好啦，咁喺最後呢，同大家講翻少少。即係我枕住講嘅都係講一啲上一年嘅唔好嘅嘢啦，咁就發生啲咩大事啦，都講翻一啲就喺2016年發生咗嘅好事。咁嗰啲事呢，大家可能就都冇乜點聽過嘅。咁就呢一個係一個美國嘅報章，咁由於全部都係英文嚟㗎啦，咁所以喺我翻譯嘅過程當中，可能係會有少少嘅失誤啦，或者係需要少少時間嘅，因為我啱啱揾到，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係啦，咁第一個就都係醫學方面可以講一講先啦。咁醫學方面喺2016年發生啲咩突破啊？我哋人類係啦，咁其中一個呢，就係話一種新嘅化學治療方法啊，咁就可以提升呢一個胰腺癌嘅存活率，咁就由過往嘅16%，咁而家呢，就已經提升到27%，咁就係一種新嘅醫療方法啦。咁另外嘅仲有一啲就係包括一啲義肢啦。咁科學家呢就話而家呢開始就有一種突破，就係話呢，大家都知道義肢我哋通常就有啲係冇機械成分，有啲就有噶啦。咁過往有啲有機械成分嘅義肢呢，就可能會通過一啲腦部嘅信息啊，或者一啲其他嘅輔助，咁去進行一啲簡單嘅動作。咁但係有科學家呢就話而家成功呢，就係可以將一啲義肢呢，就可以直接 connect 到去我哋嘅腦部，咁只需要我哋嘅腦部就發射一啲好似我哋真係平時普通人控制我哋嘅手手腳腳咁，就有嗰個意念啊，或者有嗰個想做嗰個動作嘅諗法，咁呢就可以而家提升嗰個義肢嘅活動能力，咁好似係即時嘅反應，即係好似我哋普通人即時想舉起手咁樣。因為過往就通常一啲義肢就需要一啲時間去 loading， 即係去一啲存取到底你想佢做咩動作。咁另外比較可能多人聽過就係喺前年定唔知再上一年呢，咁就有一個叫冰桶挑戰。好多人就話啦，當其時啲人好鬼無聊嘅，浪費食水啊，咁係咁倒啲冰水，咁影響呢個地球啊，咁又話啲冰呢就會釋放呢個溫室氣體啊，等等等等，就話呢個所謂嘅冰桶挑戰好無謂。咁但喺2016年呢，就正式就科學家呢就講翻就話，就係因為多謝當年嘅呢個冰桶挑戰呢，咁對解決呢一個冰即係冷凍人即係嗰個肌肉萎縮嗰個問題呢，就已經得到最新嘅突破。而且呢係研發咗更有效嘅治療啊。咁而佢亦都重複就係
講緊嘅係一個非常嚴重嘅病症，而且係過往咁多年都影響好多嘅人，而單靠嘅就係各位去整濕自己，係啦，咁啊，所以就唔好話嗰啲咁嘅網絡流傳嘅活動冇用，係啦，其實都有用嘅。咁啊，另外就都講下就係話呢個太陽能方面啦，咁就佢所提供嘅效益呢，就比過往就更加進一步提升咗。咁啊，另外動物界方面都有一啲嘅。動物界方面呢，就係話呢個獅子啊，唔係呢個老虎啊，佢就話老虎喺呢個地球嗰個數量就比過往上升啦。咁啊，因為過往老虎成日即係唔同嘅老虎啦，即係有啲西伯利亞虎啊，乜虎都好啦。就因為經常性俾人打獵，咁就好多嘅，即係要攞佢哋啲虎皮啊，就唔知點解要將嗰個動物個皮膚掛喺牆上邊，就係一個好 classic 嘅裝飾啦。虎皮啊，唔知啦，係啦，咁啊，大老虎嗰個數量就而家上升緊，咁啊，另外熊貓都係，甚至乎熊貓去到一個數量呢，就係有研究緊到底需唔需要將熊貓就剔除喺呢個受保護動物範圍入邊。咁啊，另外仲有一啲嘅發生嘅好事就係 Pokemon Go 啦，上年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手機遊戲，咁啊搞到好多人又上街就玩呢個 game 啊，又去捉小精靈啦。咁啊，但係亦都有研究講翻，就係話有好多嘅呢啲玩家呢，就特登去到一啲醫院附近啦，咁就去點講呢？即係遊戲嗰個名就叫散花啦，即係總之係用一啲道具去吸引多啲小精靈。咁就係有好多呢啲嘅玩家呢，就去到醫院附近呢，就使用呢啲道具，咁啊令到一啲住緊院嘅小童可以更加容易去捉一啲比較罕有嘅小精靈，係啦。咁啊呢個小小嘅舉動其實都幾幫助到好多人㗎。咁啊另外啦，就話上年呢，喺印度嗰邊呢，就發生咗一件好事，就係又係一班嘅義工，就喺24個小時之內就種植咗50個 million 嘅樹啊，係啦，咁啊都係你為呢個環保就出一分力啦，叫做。咁啊，另外仲有一啲嘅做啲乜嘢呢？佢又講翻喺非洲嗰邊就有500頭嘅大象，咁就成功就叫 relocate， 即係重新安置啦嚇。去咗一個更加安全、更加好、更加大嘅環境嗰度生活，咁啊，亦都盡量減低緊當地就狩獵象牙嘅呢個行為。咁啊，另外仲有好多其實，哇！佢成張啲好長嘅真係。咁啊，類似呢啲啦，我唔講晒啦，因為真係好長。好啦，咁啊，所以其實過往我哋世界上，哇，真係好長，100幾條啊，其實有100幾條類似呢一啲咁嘅小嘅事件發生過。咁啊，大家就所以就唔好成日諗住話我哋淨係留意一啲唔開心嘅事。咁啊，其實過往一年呢都發生咗好多好開心，即係一啲好叫溫暖人心嘅事噶。係啦，咁啊，其實而呢啲事其實都可以係大家去做出嚟。咁啊，大家只要有呢個心呢，咁就得噶啦。大家雖然唔好睇小自己啊嚇，咁啊，其中一樣唔可以睇小嘅都係，即係我哋成日都話聚沙成塔，滴水可以穿石。講緊嘅就係我哋每個人嘅力量可能唔係好高，但係當我哋聚埋一齊嘅時候，就可以達到一個好高嘅成果噶啦。例如係啲乜嘢呢？啱啱過去我哋 Boxing Day，相信大家都有睇新聞噶啦。知唔知道我哋喺啱啱過去嘅呢個 Boxing Day 啊嚇，呢個 Boxing Day 中文係咩？拆禮物日、開禮物日，類似嗰啲啦。開禮物日係啦，咁啊呢個開禮物日 Boxing Day， 知唔知我哋澳洲人喺一日之內用咗幾多錢啊？冇錯，咁啊單係計啊嚇，喺呢個聖誕節期間，今年嘅 Boxing Day 係比起上一年增加咗 4.2%。咁啊，總消費額係高達23億澳元。
喺維州就已經有差唔多7億幾澳元嘅消費，但係最高嘅依然都係喺新州嘅。新州係喺7億5千幾澳元，7億5千幾萬澳元啊！我知。咁我唔知大家 Boxing Day 貢獻咗幾多啦吓。我自己就我喺 Christmas Day 嗰一日都仲有返工，唔係24號 sorry 23號24號我都仲有返工，就都係返 Maya。我只能夠講嗰2日真係消費額係非常之高。我哋單係香水部23號24號個營業額都已經過咗成幾萬蚊澳紙。我淨係講緊香水部，我唔知道成個 Maya 嗰2日嘅營業額去到邊度。咁而 Boxing Day 我相信，因為我嗰日就唔使返工啦，呢啲公眾假期相計嘅日子，梗係唔會預留俾我呢啲新入職嘅員工咯。係啦，但係佢哋都話嗰2日係地獄嚟嘅，即係因為我個 Boxing Day 我冇返工，咁我問翻啲同事，佢哋都話嗰2日係地獄，嗰日係地獄嚟嘅。即係對於買家消費者嚟講，嗰日梗係開心啦，勁多折扣啊，普天同慶嘅日子。但係對於呢啲 sales 嚟講係一個噩夢嚟嘅。第一，首先啲錢唔係代入我哋袋㗎啦，即係你買幾多都好，我哋都係收翻個數嘅啫。第二就話佢哋形容就係嗰日好多人呢係好似喪屍咁，就係好多人都會行入嚟，佢哋會好慢咁行，慢慢睇，慢慢揀，然之後就會係咁叫我哋啲工作人員 sales 係咁問呢個幾錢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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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買隻香水，幫我介紹一隻，我要嗰隻味嘅。之後好多人都係問完之後，好，我睇下先，轉頭翻嚟。當然我成日都同啲客講，呢個係你哋嘅權利嚟㗎，唔使唔好意思嘅。即係好多客係好有禮貌嘅，只能夠講句，真係好有禮貌。佢哋會覺得用咗你好多時間又唔買，佢哋會係咁道歉，話唔好意思 ，I'm so sorry 啊，我想行一行，我諗下先。我成日都同佢哋講唔使道歉嘅，即係有能夠有個客俾我 Q 我嘅時間，我已經覺得好開心噶啦。因為話說我前日翻工，30號翻工，係一個客都冇。我全日淨係我嗰個 agents under 嗰啲香水，我哋淨係買咗5樽。全日我翻咗9個鐘頭，唔計嗰1個鐘頭嘅休息時間，我哋淨係買咗5樽香水。而 which is 係真係冇客人嘅狀態，甚至乎我隔離嗰個另外一條 line 嘅 sales， 佢話佢全日係1支香水都賣唔出，佢好擔心。但係我都話其實你都唔需要擔心啦，咁你上邊有乜嘢嘅，你咪 check 翻我哋嗰一條數咯。我哋全日我哋嗰一日成個香水部賣埋都唔夠20支香水，唯一賣得出去嘅就係有一啲有一個客好得意嘅，佢話佢每一年唔會喺 Boxing Day 去購物，佢每一年只會喺 Boxing Day 之後 New Year Eve， 即係除夕夜、除夕嗰一日去購物。佢就話因為呢一日係冇人，佢都特登問我今日係咪好靜啊，係咪冇人啊？咁我原本都唔係好意思話冇人，我話比早2日少啲啦。佢都話我知冇人噶啦，因為我每日咧都只會喺呢一日咧過嚟 shopping，去買一啲真係好平嘅嘢。咁而且我可以同大家講，的而且確好多嘢都好平。當然有啲好嘅嘢就會冇晒貨啦，我只能夠講。但係其實都唔全然係嘅，因為我個 supervisor 同我講翻就係 Boxing Day 完咗27、28號、29號呢3日，更噩夢嘅就係好多人會拎住佢哋收到嘅禮物嚟退貨。佢哋收到唔啱，攞翻張單過嚟退貨，唔該。而對於我哋嚟講退貨其實要扣除翻我哋嗰個營業額嘅，係啊。所以我嗰個 supervisor 同我講話，佢好似唔知28號嗰日差少少係負數營業額，即係負額嘅嗰個營業數字。咁但係佢都話呢個冇辦法嘅，每一年都會發生嘅，就係好多人會喺 Boxing Day 或者喺聖誕之前買好多唔同嘅禮物、禮品包，
但係好多人收到之後唔中意，退貨唔該，攞翻錢，就係咁樣。係啦，咁啊，所以或者換貨啦，有一啲好啲嘅人係換貨嘅，即係我嗰日第一日翻工，其中一單就係換貨，咁我都叫做慶幸嘅，就係佢換翻我哋條 line 嘅貨，就冇換到隔離嗰條 line 嘅貨。咁如果唔係呢，就我哋扣人哋加，係啦，咁就好傷心嘅，我哋會。咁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啲退貨呢，所以有時候呢，我都好慶幸嘅就係，咦有啲靚啲呢，即係我自己嗰條 line 啦最少。有啲我真係比較容易 sell 得出去，即係比較冇咁俗、冇咁 cheap 嗰啲香水呢，翻咗之後呢，我能夠喺嗰兩日賣翻出去，係真係即刻賣翻出去㗎，能夠。好多人都見到，哇！本身你早一日嚟或者早1個鐘嚟嗰個貨都係真係冇貨 ，out of stock 嘅。而你都知道啲 head office 係好乞人憎㗎啦。又或者大家你作為一個你唔係最前線，你係做緊 management 嘅經理級嘅，你最想嘅就梗係賣咗啲賣唔出嗰啲貨佢啦。咁所以你梗係唔會咁快入翻啲新貨，就係入嗰啲賣得出嗰啲啦。你梗係會留翻啲賣唔出嘅貨。咁然之後就再去問嗰班 sales， 你做咩今日營業額咁低㗎？做咩冇人買嘢㗎？嚇？你哋點做嘢㗎？我同事就係啦，我同事就要解決呢個問題。唔係話我唔想賣，而係好賣嗰啲香嗰啲賣晒啊嘛。你留翻嗰啲賣唔出，你就算俾夠5折佢，啲人都唔會買㗎嘛。即係特別係講緊唔係講緊衫啊，即係你衫你買翻去你唔着都得，你香水你買翻去你唔噴，你真係會擺成年噶嘛。我 supervisor 有一次鬧我就係話，我同啲人講話，你唔需要買100 ml 嘅，你買50 ml 得噶啦，50 ml 夠你用半年都得噶，你唔係成日噴夠你用1年嘅。我 supervisor 聽到之後話，你梗係要 push 嗰啲客買大樽嗰啲啦，大樽貴啲啊嘛。我就話我唔係咁講嘅。我 push 嗰啲客係買50 ml 買2樽，唔同味嘅，隔日噴，咁咪好啲咯。好啦 ，anyway 啦，咁啊呢啲少少嘅生活知識啊，同埋有一樣嘢真係可以同大家講嘅，即係如果大家去買嘢嘅時候呢，嘗試下 be a nice customer， 即係唔需要擺起個槓，黑口黑面，因為我可以同你講。好多時候呢，有啲嘢呢，真係我哋話事嘅。例如係啲乜嘢呢？話說有個客，佢就即係真係同大家講，我由以前我喺香港翻嗰個美國冒險樂園，負責睇人哋掉彩虹嗰陣，我都咁樣同大家講嘅。如果你好聲好氣嘅話呢，就算你擲界都好啦，我都會俾禮物你嘅。即係因為都係嗰句，啲禮物都唔係我嘅，送我出去，我又唔會有蝕底。話說就係翻工有個客佢買咗個香水，佢就想即係佢睇到我哋嗰個價錢牌，就同佢最後嘟嗰個價錢唔同，就係因為我唔知道咧，即係總之聖誕期間有好多貨冇咗啦，咁我哋有時就換一換嗰啲位置啦，咁啊結果嗰個價錢牌冇換走。其實相對只係相隔10蚊、20蚊、10蚊左右嘅啫。咁啊，嗰個客就話：我睇中咗嗰個貨，但係我見到佢寫住90蚊。我覺得佢應該係90蚊，但係我而家俾錢嗰陣，你同我講話100蚊，我覺得唔啱，唔應該。你要俾翻90蚊我。即係總之佢嘅意思就係話，總之我見到嘅就係90蚊，我會俾嘅就淨係90蚊，我唔會俾多嗰10蚊嘅。你要幫我拆掂佢。咁但係由於嗰個客人呢，當其時嗰個態度真係非常之差。咁而我哋翻嬲翻呢，嗰個價錢牌所顯示嘅亦都唔係嗰個香水，即係亦都唔係嗰個貨品，係只不過個位唔同咗。咁嗰個客就話唔係，但係我見到佢係嗰個位，咁我就覺得係嗰個價錢噶咯。咁你應該係俾翻90蚊我，即係俾翻嗰個差額，就係我只需要俾90蚊，唔需要俾100蚊。嗱，老實講句，好多時候呢 sales 呢係有一個能力呢，係可以叫做賠償又好啦，點都好，係可以操控到，就係既然係咁 ，OK， 咁我就淨係收你90蚊啦，係冇問題嘅。但係由於佢嘅態度實在非常之差，係降起咗一個非常之討人厭嘅態度，係一個高高在上嘅態度。結果我 supervisor 係決定唔俾，而亦都同佢講翻話，唔係啊，雖然個價錢嗰一格係呢個價錢，但係你睇翻
我哋係有嗰個貨品個名喺度，而個名亦都唔係你買緊嗰個貨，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平俾你。係，即係當然啦，大前提我哋都有錯啦。即係 supervisor 都話係佢錯，因為當其實我 sell 緊個客嘅，咁就佢又睇真係中意咗嗰個香水，佢又想買，咁但係佢俾錢嗰人發覺貴咗10蚊，咁我 supervisor 對我好好嘅，佢成日好擔心我有 hard feeling，我成日都話唔使嘅，其實我咁大個人。即係我自己又做生意，即係我自己都有自己嘅生意，係咪先？即係好多呢啲客我睇慣，但係佢成日好關心我，好擔心我呢啲嘢。咁啊，但係我 supervisor 都同我講話，其實咧我真係可以幫佢教翻90蚊嘅，但係佢態度實在太差啦，我係唔會幫佢教。而的而且確呢啲客亦都唔係第一次意見，即係買乜都好啦，即係特別你大家好多，即係我知我哋有香水版好多 sample 啊，可以送出去噶嘛。有時候啲客啲態度真係差嘅時候，我哋係唔會送。但係啲客啲態度好好，又同你講笑嗰啲咧，我係好樂意送啲 sample 俾佢哋。反正啲 sample 都唔係我其實，而嗰啲我哋所謂嘅 gift 呢啲所謂嘅禮物，其實送與唔送係出於我哋話事嘅，其實真係我哋話事嘅。所以大家如果態度好啲嘅話咧，好多時候咧明明解決唔到咧，其實嗰啲 sales 啊或者嗰啲 cashier 咧係可以幫你解決到，係啦。即係所以大家唔需要擺喺個槓，係即係少少嘅 tips 咧。早幾日啊喺 Melbourne Central 都有單嘅即係都有單投訴係幾轟動嘅，就係話一間我記得呢一間我有留意呢一單係因為嗰間鋪頭都我有幫佢買過嘢，就係嗰間叫 YD 嘅一間賣男士formal suit， 即係一啲比較正式嘅服裝，即係啲西裝啦、恤衫嘅鋪頭，就話有一對客人入去嗰間即係位於 Melbourne Central 嗰間 YD 嘅鋪頭，咁佢諗住睇衫，咁大家好自然，如果你係掛起嘅衫，咁我哋就會拎出嚟望一望啦。但係如果係一啲摺起嘅衫，咁你都會攤開佢睇下到底佢係乜樣啊嘛。但係呢一位投訴嘅客人就話啦，當其時佢攤開件衫，突然之間嗰間鋪頭嘅 manager 好大聲咁喝佢，叫佢唔好搭開啲衫，如果唔係我又要摺過。佢用英文講，佢話佢好辛苦先摺好晒啲衫。如果你要睇咩嘅，你同佢講，佢可以攞一件冇摺到嘅俾你睇，就唔好攤開晒。咁基本上係喝咁滯噶啦，咁就唔係建議形式，係喝佢咁滯，叫佢唔好再搞啲衫。咁啊，甚至乎，但係嗰客人就話，但係我想睇下嗰件衫係乜嘢樣噶嘛，咁呢個係我嘅權利嚟噶嘛。咁好啦。結果當其時嗰個 manager 就行開啦，就擺住一副不滿嘅樣子行開。咁啊，嗰個客望下就又睇咗第二件衫，又攤開咗佢。結果呢一個 manager 甚至乎就話：你走啊，我唔做你生意啊，出去，呢度唔歡迎你。甚至乎又係講咗啲咩 stupid Asian 啊嗰啲咁嘅嘢啦，又係爆咗呢啲説話。咁啊，結果嗰個顧客就影低咗相，錄咗片，咁就擺咗上網投訴。咁啊，結果 Melbourne Central 同埋嗰間嘅鋪頭嘅即係再上一層咧，即係上面嘅管理層咧，亦都話會針對呢件事。咁啊，好多人都話其實作為一個服務員，如果你真係唔想接，即係我都明白嘅。即係大家如果有去過 H&M 嗰啲嘅話咧，你都會見到有好多人真係佢睇完件衫，佢又唔識接，就咁劈翻喺度。而我所講嘅劈翻喺度，佢真係巢一巢咁劈咗喺度就算數噶啦。即係我自己睇衫咁，我就算唔係好識接，我都會擺得好好睇睇，放翻喺嗰個位啦。係啦，即係唔係話一個好嘅事情，但我都會放翻喺嗰個位，叫好好睇睇咁，至少唔好咁樣衰啦，係咪先？咁我都知道做衫嘅 sales 係真係好辛苦嘅，我都明白。係啦，但係你唔需要擺到出嚟噶嘛。你作為一個 manager，而家講緊你鬥緊人工，你作為一間鋪頭 manager，我相信你嘅工資都唔會話太低嘅啫。即係除非你話我仲係攞緊最低工資，但係仲係 manager，咁你發脾氣我都仲可以理解到。咁你做到 manager 嘅級數，你咁樣嚟，只不過真係打爛自己飯碗嘅啫。即係我哋廣東話話齋，係咪先？係啦，咁啊，所以就無論係 sales 都好啦。其實我有一次我同個客講嘅就係，佢話我好 nice，好用心咁對佢。咁之後我同佢講咗一句說話，就係 a nice customer 係 deserve 一個 nice 嘅 service 嘅。咁我當然補翻句就係一個 bad 嘅 customer 係 deserve service 嘅啫，我就唔會話俾個 bad 嘅 service 佢嘅。
係啦，咁佢都話哦，咁啊，佢都話咁都係嘅一個，即係你對我好時，我梗係對你好嘅啦。你好聲好氣，有啲客唔係嘅嘛，有啲客我同佢講話 Hi how are you， 我未講完 How are you， 佢就話OK thank you， I want to browse， no thanks。我諗緊，我都未同你講話，我會 provide 啲咩俾你，已經同我講 no thanks 咁啊，你自己慢慢睇啦，咁就係啦。好啦，咁啊，今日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啦。咁啊，新一年咁啊，同大家講真係好人好事。咁啊，以一個好嘅態度呢，其實好嘅態度係唔會令到你有錯失嘅。講真一句，即係除非你試過用一個好好嘅態度，但係對方已經用一個好差嘅態度對你啦，咁你就唔需要好好態度對佢噶啦。咁但係有時一個好好嘅態度、好好嘅心地呢，係真係會為你帶嚟好事嘅。即係你揾我，你對我好好嘅態度，我真係會俾翻啲禮物俾你，係咪先？好啦，咁啊，今日嘅開心星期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未來呢一年，希望年底就繼續有 Nelson 喺度同大家主持節目啦。咁啊，其實我自己都喺呢個電台都做咗5年啦，5年幾，差唔多6年啦。喺未來嘅日子我都會繼續喺度噶。係啦，咁啊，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啦。係啦，咁啊，有興趣賣廣告嘅多啲聯絡阿麗姐啦。係啦，咁啊，多啲廣告，咁我哋能夠繼續為大家服務嘅。好，今日開心星期日去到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